Hello，大家好，我 Winnie 啊，我又嚟咗佛山介紹另一酒店，呢間係駿景酒店，帶大家 room tour 一下先。一入到嚟有衣櫃啦，入邊有夾萬啦，有呢個浴袍啦，咁可以着落去游水啦。個衣櫃都比較大，咁呢度有個雪櫃，另外茶杯啊、水啊、應有用品都有啦，洗面盤啦、拖叻啦。沖涼手揸花灑頭灑都冇，呢個沖涼液洗頭水，有一條嘢俾你睇下掛衣服去晾乾啲衫嘅。好，另外呢度有一啲插頭啦、燈掣啦，另外呢度有個應該係40寸嘅電視機，咁另外就有張大床嘅，咁每一次我都多數係大床房㗎喇，咁行李就要擺呢度咯，咁另外有張玻璃台俾你等嘢嘅，咁啊望出去外觀就民居啦，同埋下邊可以叉電嘅車啦，對面嘅民居都幾靚㗎，靚過酒店啊，係啦，咁呢間房今日嘅價錢呢，就係288蚊，但係因為我今次係跟關鍵旅遊過嚟嘅。咁所以其實補房千我都要報200蚊㗎，都唔平㗎。咁今日介紹係咁多，希望你喜歡 Winnie 介紹，訂閱多啲，撳多啲 like 支持下我，share 多俾多啲朋友，同埋訂閱多啲，咁我就會拍多啲片俾大家，希望你哋喜歡，多謝大家。多謝你哋支持，拜拜。